以太幣歸零只係時間問題嘅。以太幣喺2025年仍然係一個具有吸引力嘅加密貨幣投資選擇嚟嘅，受益於 Petra 升級、現貨 ETF、比特幣牛市聯動同埋通縮機制等等，所以外界大部分分析師都係預計以太幣今年年底價格會到5000到6000蚊美金嘅，樂觀情況嘅話咧，甚至會去到14000蚊添嘅。外界主要仍然睇好以太幣價格會上漲嘅原因係因為2021年倫敦眼分叉以太幣有90% 左右嘅升幅，當然當中有受益於加密貨幣市場大牛市嘅資金流入原因啦。但係以太坊嘅 DeFi 同埋 Web3 生態咧，暫時仍然係無可替代嘅。雖然 Solana 嘅技術優勢同埋生態發展咧，都係市場表現上碾壓以太幣嘅，但係以太幣嘅現貨 ETF 同埋技術升級咧，都能夠繼續提供長期增長潛力，不過競爭力同宏觀風險可能限制咗佢短期嘅表現。如果建倉嘅話咧，我會選擇喺1700蚊左右開始嘅，而止損位放1400蚊。如果向下跌穿嘅話咧，就好有可能 free fall 形式直插880蚊左右嘅位置啦。而上方第一個重要阻力位咧，大概1900蚊左右。咁喺 Coinwisher 嘅全年入市時間表見到咧，以太幣喺今年嘅12月份咧就會達到4350蚊嘅位置啦。樂觀嘅話咧就會見到破歷史新高嘅5189蚊添啊。不過以太幣最大風險就係宏觀經濟嘅不確定性同埋競爭對手挑戰。Solana 喺2024年創下歷史新高，佢除咗提供更快、更低費用嘅交易之外咧，佢嘅交易量已經接近以太坊。若果以太坊冇辦法解決高 gas 費用或者擴展性問題咧，市場份額可能持續下降，會繼續壓制以太幣價格，甚至有極端嘅做空分析師提到咧，以太幣歸零只係時間問題嘅。咁如果以香港現實生活例子去對比咧，我會形容以太幣係傳統大型健身室，而 Solana 就係新興嘅24/7小型健身室。傳統大型健身室相對上感覺穩定啲同埋有品牌效應，而新興嘅24/7小型健身室就係方便高效、成本低同埋增長迅速。若果傳統健身室冇辦法降低成本或者創新放門咧，係會導致失去部分年輕市場嘅，甚至令長期客人都考慮轉會嘅。所以以太坊嘅投資者一定要密切跟蹤 Petra 升級、聯儲政策同埋競爭動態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加密貨幣資訊咧，歡迎你 follow 我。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加入我免費群組，接收每日4到6個日結交易信號。多謝晒，我哋下次見。